有部分嘅遺體呢係殘缺不全，甚至係燒成一啲灰燼。嗱，大家影完話我知啊，我幫你轉第二張。直至到今日下晝4點鐘，已經證實死亡嘅人數呢係一共為151名。咁而我哋都唔排除咧呢個數字呢可能會上升嘅。而初步係辨認咗嘅遺體呢係有104具啦，亦都有39具呢係尚待辨認嘅。朝早開始咗啦，有冇話成個即係3個星期過咗之後，幾時會唔會考慮進行嗰個復？因為有啲嘅遺體呢已經係變成灰燼啦，所以呢我哋都唔排除呢最後呢未必能夠將所有失聯嘅人士係帶翻出嚟嘅。Sorry。我哋一定會盡我哋最大嘅努力喺災場入邊揾得翻，我哋可以揾到辨識到死者嘅嘢。希望呢個搜查嘅工作盡快完成。以而家目前嘅進度，我期望可以喺3個禮拜之內完成我哋嘅搜查同埋搜證嘅工作。好，第二張影完未 ？OK， 第3張啊。For more such videos, subscribe to the NewsX YouTube channel, hit the bell icon.